哋係紅槍窗簾，今日幫個客戶咧安裝咗呢個叫蝴蝶簾，咁係比較新款嘅形式嚟嘅呢個蝴蝶簾。咁而家示範翻俾大家睇下，咁用咗拉珠嘅制式啦，咁用手拉啦，咁而家落到最低點嘅時候咧，再拉多少少咧就可以打開校個光暗。咁你會見到呢個有個曲紋嘅，咁佢個效果係好靚嘅，可以咁樣啦。好，跟住拉翻落嚟啦。咁而家就透光透風，可以做翻遮光。咁呢個布料咧係全遮光嘅物料，咁佢呢款咧個遮光度咧都會比其他簾嘅款式咧都高嘅，所以你見唔到有正面呢個位漏光嘅。咁而家拉翻上去，咁拉上去嘅時候咧，就其實好似捲簾嗰個形式咁咯，佢係捲上去嘅啫。好，捲到最高呢個位，跟住我哋放翻落嚟。好，我哋係紅槍窗簾，有需要可以打電話俾我哋或者WhatsApp我哋，電話號碼係5266-1850。